咁咧，我哋今次咧就好特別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從我哋一貫咧就係一個人咁啊，自己喺度喂喂喂喺度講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多咗一啲嘅嘉賓咁啊，陪我哋一齊咧去講下一啲年輕人啦，即係叔叔呢啲中年人就聽得多噶啦。咁啊，聽下一啲年輕人嘅心聲同埋佢哋對健康嘅想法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唔知道一講起年輕人，你覺得同大家嘅一啲健康嘅狀態有啲乜嘢唔同咧？我第一樣嘢諗到嘅咧就係瞓覺啦。瞓覺呢樣嘢咧，大家真係好唔同。有啲人瞓得多，有啲人瞓得少，甚至有啲老人家凌晨3點鐘就要出去晨運，風雨不改。跟住我睇下呢啲咁嘅後生仔、後生女，斷估唔會3點鐘起身晨運，斷估就係3點鐘都未瞓啊嘛。所以咧就有請到一啲年輕人過嚟陪我哋傾下偈啦。咁啊，想問下你啦，有冇近排聽講過咧？而家喺個網絡嗰度喺度講緊話一啲嘅名人啊。瞓得越少嗰啲人越成功嘅喎，例如係馬斯克嗰啲，可能係瞓緊4、5個鐘頭啦，咁跟住係蘋果嗰啲總裁又係瞓4個半鐘頭咁樣，跟住 Taylor Swift 啊嗰啲瞓5個半鐘頭呢啲，咁啊俾大家認知嘅時間咧就真係少好多嘅。你係咪都係瞓咁少嘅咧？唔係啊，瞓12個鐘咁咯。咁啊，你距離成功咧，就應該都仲係要即係多少少努力啊。咁但係我想問下你，就係你係中間嗰段時間係完全唔醒，一瞌埋眼一擘大眼咧就已經，咦？點解唔見咗半日嘅咧？係咪咁樣樣噶？醒點會唔醒？中間瞓下，可能去個洗手間轉下身，咁一定醒嘅，唔會12個鐘瞓死嘅，嗰啲叫昏迷啊。咁係啦，嗰啲係真係叫昏迷。咁我咧通常一醒咗咧，我就瞓唔翻嘅啦。所以咧年紀上面咧真係有個咁樣嘅分別。好啦，另外一樣嘢就想問下你，你幾點瞓嘅平時？哇，係一個 range 嚟嘅喎，冇固定時間嘅喎。咁最早最晏咧？最早夜晚8點瞓咯，夜晚8點瞓。咁最晏咧？凌晨2、3點都有嘅喎。哦，咁都好啲，我都唔係好差啫，我都有機會都係凌晨2、3點咁樣瞓嘅。咁但係點解有陣時咁早瞓，有陣時咁晏瞓嘅咧？眼瞓咪瞓咯。咁即係你就係朝頭早唔係朝頭早，係即係夜晚8點，即係連晚飯都未食就已經嗌眼瞓噶咯冇問題㗎，眼瞓啫嘛。咁過美國時差又好，咩時差都一樣啦。喎。係啦，咁就但係點解夜晚可能2、3點都唔肯瞓咧？咁呢個就係要 me time 啦。咁你一日做完嘢，咁可能冇乜時間翻到屋企，咁咪要自己靜下。咁一靜就估唔到靜到2、3點啦。咁但係你嗰段時間自己諗緊咩？係諗到瞓唔到覺啊，或者真係好享受嗰種 me time 嘅時間，定係點解唔瞓唔着？定係真係唔想瞓？嗯，又未到話瞓唔着嘅，有時好眼瞓，然之後咧又要喺度碌 reels 啊、碌廢片啊、睇 Threads 啊、睇 memes 啊，咩都睇咁樣，即係就彌補翻我日頭可能有嘢做，跟住然之後冇自己時間，咁夜晚就喺度喪睇咯，眼瞓都照會睇。咁但係你2、3點咁樣瞓，第二朝唔眼瞓唔攰嘅咩？攰啊！第二日早啲瞓咯。咁早啲瞓都係同自己講嘅，係咪早啲瞓就交俾第二日嘅夜晚再決定啊？我就 get 到就係你有一日就好遲瞓，咁跟住咧就好遲起身，跟住咧就一路咁樣越碌越晏，越嚟越夜瞓。有冇試過係天光先至嚟瞓嘅咧？喂，咁又搞唔掂，通唔到宵，通唔到宵，真係係。搞唔掂。咁有冇試過直情失眠，但係真係好想瞓，但係又瞓唔着咁嘅咧？有啊有啊，有陣時考試前嗰啲緊張啊乜嘢嘅時候都會瞓唔着，但係有陣時係半瞌半醒咯，又未到話真係完全瞓唔着等天光嘅。咁不過咧，講到呢度都要講翻少少正經嘅嘢嘅。當然大家知道就係可能係後生嘅一輩咁，同埋即係一啲可能中年人嘅一輩咧，大家對睡眠嗰個諗法咧都的確好唔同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始終係有一啲即係可能社會上面嘅背負，啲人要翻工噶嘛，係咪先？香港人最中意就係翻工噶啦。老實講，如果真係唔使翻工嘅話，我估大家瞓到黃朝白晏，根本就唔應該會有睡眠嘅問題嘅。咁但係少少睡眠小知識都要知下嘅。其實咧，以前就係講緊瞓8個鐘頭就足夠，但係其實咧而家嗰個世衛嘅標準咧就冇咁硬嘅。其實佢6至8個鐘頭其實就已經 OK 嘅啦。反而話瞓得多
係瞓12個鐘頭，瞓一個對嘅話咧，反而係唔好嘅，因為我哋身體的確係有一個嘅時鐘係俾自己嘅。咁如果你真係瞓好多嘅話咧，你嗰個食嘢又唔定時啦，咁跟住你嗰個人嘅作息啊，嗰個運動量咧，亦都係會低咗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個人咧就會比較浮動啊。有啲日子咧就會係好高漲，係啦，即係嗰個運動量好多，又會食好多，但係有啲時間咧就會好沉寂，咁樣其實對個身體太過浮動咧都係唔好，始終中庸之道咧就會比較好少少嘅。除咗講呢啲之外咧，有少少嘅一個小問題，一啲嘅小迷思咧，就想問下我哋呢一輩嘅年輕人啦。好啦，咁有陣時瞓得多，有陣時瞓得少啦。你有冇試過瞓得少嘅時候，即係瞓2-3個鐘，或者真係失眠嘅時候咧？有，梗係有。啱啱都講話 test 啊，考試前都會緊張嘛，跟住可能一瞓得少嘅時候，第二日起身就好似我要登出呢個世界咁，我個人係完全可能行又行唔係話好直啦，行到條路，跟住個腦又 run 得勁慢啦，跟住結果第二日考試就可能搞到炒晒咁樣咯。係咁炒晒，咁呢個考完試就冇辦法啦。咁我哋能夠關注嘅咧，始終都係我哋嘅即係日常嘅健康啊。考試真係一時間嘅事啊，或者係一個學期某一個時區。但係講緊瞓覺咧，係我哋一年365日都係一定要瞓嘅。所以我哋反而關心嗰樣嘢係，你有陣時瞓得多，有陣時會瞓得少。咁問翻你一個少少迷思，一啲小測驗咁樣樣啦。你估如果我哋平日咧係瞓得好少嘅，例如係有啲人可能係讀書，或者有啲人可能係要 OT 啊咁樣，咁就要工作嘅，可能係就係瞓3-4個鐘頭嘅啫。有㗎，有啲人真係可能係打2份工，夜晚就可能係2點翻到屋企，6點鐘起身，又要再出去翻工㗎啦。咁呢啲人平時可能係瞓3-4個鐘頭，咁但係放假瞓翻12個鐘頭，拉上補下，你覺得得唔得咧？放假瞓翻12個鐘，其實我覺得好睇個人本身佢個睡眠嘅時間要幾多咯。有啲人嘅睡眠嘅類型有分嘅，即係有啲係一定要早睡早起，一啲係可以瞓好夜先瞓，而且第二朝好早起都冇所謂。其實我覺得係根據你個人眼瞓就瞓咯，即係唔好話熬夜啊。其實或者如果慣咗翻通宵工嘅話，我覺得你只要你個人嘅健康冇乜大礙都可以咯。如果你話星期六日去補眠嘅話，有時間就固然好啦，但係如果冇嘅話，可能盡量喺休息時間都瞌10至15分鐘咁樣咯。講起瞌10至15分鐘咧，呢樣嘢咧就搣咗個新嘅課題出嚟啦。咁你有陣時就可能瞓得少啦，或者係你緊張勞碌過後咧，咁你就真係會係即係需要補眠，或者係瞌下趴喺張台度瞌下咁樣。咁你會係點樣模式嘅補眠，或者點樣模式嘅即係瞓晏覺，咁會最適合你咧？你覺得？最適合我，最適合可能我都會等假期先瞓下晏覺。因為平時處於一個好緊張嘅狀態嘅時候，就個腦一 run 就 run 好多嘢，就好難放鬆，所以好少話會喺翻工啊或者翻學嘅時候會去瞌個晏覺，所以都係會等放假先咯。都係放嘅，即係平時工作或者係平時翻學嗰啲時間，幾眼瞓都唔會瞓晏覺嘅。係啊，因為放鬆唔到個人啊。嗱，呢樣咧，佢又講得好好啦。因為其實瞓晏覺呢樣嘢咧，本身瞓覺呢樣嘢咧，我哋嗰個嘅精神壓力係好緊要。好多人失眠咧，係因為精神壓力重。咁佢有講到就係可能係翻工翻學咁好大壓力嘅時候咧，想瞓都瞓唔到嘅，即係叫黑埋對眼喺度，即係閉目養神咁樣樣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要瞓覺咧，真係要等到假日先至好啦。咁好啦，呢度咧都可能補充少少啦。其實我哋高效嘅補眠咧係有方法嘅。係有科學嘅方法教我哋點樣去補眠就會比較好啲。佢其中一個方法咧，佢聽落去好似好唔人道啊，所以咧講就講俾你聽啦，睇下你做唔做到啊嚇。咁咧個科學方法就係咁嘅，瞓覺嘅時候咧唔好俾自己瞓超過半個鐘，係啦，亦都唔好俾自己瞓得太過舒服，因為咧佢最擔心係咩咧？當你瞓覺瞓到係深層睡眠嘅時候，隔離有嘢喐。或者係個鬧鐘響一響，或者係外面都會砰一聲，咁跟住你就要彈起身嘅時候咧，呢一刻我哋嗰個嘅血壓，我哋嗰個心跳係會忽然之間擠咗上去嘅。頭先都有講到啦，我哋做人中庸之道啊嘛，一陣時係低水平，一陣時爆高水平嘅話咧，咁我哋個身體係會好容易頂唔順，會造成一個高血壓啦，會造成個高血糖啦咁樣。所以嗱，而家就教導你咧，就係以科學方法去應對咧，就係唔好瞓多過半個鐘，同埋有咁唔舒服得咁唔舒服。例如係點樣樣咧，即係頂腳咁樣瞓，
係啦，即係趴喺度，嗱呢啲台啱晒啦，趴喺度超級唔舒服，屈住條腰瞓，咁樣就最好啦。呢啲咁嘅科學嘅方法，你又接唔接受到咧？以我嘅年紀係咪有啲早啊？誒，咁你都好似話唔使瞓晏覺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就似乎係問我自己，我唔係好接受到。其實嗱，科學方法梗係話俾你聽，咁樣係最好嘅。咁但係在於我哋一般人而言，咁我哋犧牲咗呢個精神嘅健康，去換取呢個生理上嘅健康咧，我就覺得我自己就接受唔到啦。你話我就索性唔瞓覺啦嚇。好啦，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、唔知道你嘅朋友圈子當中多唔多人咧，其實要食安眠藥而先至瞓得覺？又未到話要去食安眠藥嘅，但係我身邊啲朋友可能都係碌手機碌到攰先瞓咯。佢哋好少話瞓唔着，但係通常一瞓都同我一樣瞓死咗噶啦。咁就恭喜你哋啦，因為咧其實就即係年紀大多少少咧，就比較多顧慮，比較多壓力咧。咁我有陣時我自己嘅一啲客戶咧，都會同我講就係會瞓唔着覺，個腦好多嘢諗，朝早諗嘅嘢咧就帶埋落去夜晚臨瞓嘅時候，靜英英黑咪掹嘅時候咧就最好諗啦。咁但係咧佢哋就會睇醫生，醫生咧就會俾啲安眠藥佢去食。你有冇曾經去食過一啲幫助瞓覺嘅藥啊，或者係保健品啊咁樣樣嘅？又未到去藥或者保健品嘅。之前喺 Muji 有一個好興嘅瞓覺軟糖㗎，嗰個食完我覺得幾有用，瞓得幾好。嗱呢啲咧就真係係啊，收收埋埋，我未食過呢個即係安眠藥嘅，安眠軟糖就有嘅咁樣。嗱，其實老實講，我同佢又冇夾過稿，我其實唔知安眠軟糖嗰邊係啲咩嚟嘅。係啦，咁我遲啲查一查，可能再話翻俾大家聽。但係以我嘅估計咧，都係啲安眠嘅保健成分，始終藥物懟落去，Muji 都要執笠啊。所以咧，我會覺得入邊可能係一個叫 melatonin，即係一個叫做褪黑激素，大家會成日聽。但係褪黑激素咧，真係唔可以成日食噶，因為咧起身嘅時候咧，會覺得係俾人打咗一身，係會即係頭痛啦，係會即係周身酸痛咁樣樣。係啦，咁你又估下啦，你呢啲嘅安眠軟糖啦，或者頭先所講嘅安眠藥，你估會唔會食到純咧？食到純嘅意思就係食食下會忽然之間冇用，效用越嚟越低。可能會，因為之前聽過，好似話唔知點樣會加藥量，然之後先可以瞓得着嗰啲人。係啦，就係要加藥量，呢個就係所謂嘅食到純啦。原先個劑量唔夠，就要越嚟越多先至得。咁呢度咧都有少少嘅知識點去帶翻俾大家嘅。其實我哋睡眠係有4個步驟嘅，我哋係由色氨酸開始，佢會再轉到 5-HTP。然後就係血清素，最後先至褪黑激素。所以我哋保健品係有褪黑激素，但係我都唔建議大家食。咁而睇醫生咧，佢會俾血清素你食，就係第3部曲。咁但係呢個已經係睡眠最尾嗰啲嘅幾部曲嚟㗎啦。當你食咗落去之後，你身體前面嗰幾步就唔做出嚟㗎啦。所以保健嚟講咧，去食前面嘅，例如係色氨酸，例如係 5-HTP，就會係比較好少少啦。因為咁樣唔會食到純，又唔會話依賴咗嗰隻藥物啦。咁啊，希望你都唔會依賴你嗰隻熊仔糖啦嚇，冇食㗎啦嘛，係咪？冇啊，冇食啦，冇食。係咁，佢平時可以瞓11-2個鐘頭，應該就唔使食嘅。應該咧就可能係飲翻啲咖啡咧，令到佢唔好瞓得咁冧。係啦，咁同埋你平時喺屋企啊，或者即係你平時瞓覺，會唔會砰一聲俾人嘈醒咁樣啊？會啊會啊，因為唔係話個個都有房啊，真係一張碌架床落下碌喐一喐，跟住我成個人彈起咁，搞唔掂，搞唔掂，真係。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啊！不過咧，呢個就應該你解決唔到噶啦。但係喺嗰個嘅醫學上或者係健康科學上咧，呢樣嘢絕對係唔可取噶。因為砰一聲俾人嘈醒咗，個人成日處於緊張嘅狀態，瞓得到已經係萬幸噶啦。但係咧，你要小心下啦，即係嗰個嘅高血壓啊、糖尿病嘅機會率咧係會比正常人高嘅。我唔係話你唔正常，你都係正常人，但係比瞓得好嗰啲人就會零舍高嘅。遲啲先擔心咯。後生係唔同啲，可以遲先擔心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好多謝呢位朋友仔啊，咁啊帶咗一位新朋友過嚟咧，就同我哋大家清談傾下偈，了解多咗關於年輕人關於瞓覺上面嘅思想同埋嗰個嘅觀念啊，睇下同我哋之間有啲咩唔同啦。咁如果你有啲乜嘢係想同我哋傾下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邊嗰度留言，同我哋多啲去交流嘅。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唔需要咁緊張，我真係玩嘅咗。哇，重量。
嚟噶咯。